好。嗱，我約咗志明咧喺呢度等，但係咧我依家行開攞啲嘢。又去邊度啊？冇，前一排咧我同我女朋友咧喺團購嗰度訂嗰啲嘢嘛，依家上去攞啲。吓？又係嗰間啊？好快啫，你喺度等噶嘛。萬一如果警察嚟抄牌嘅，咁你咪入標咯。人揸車，你揸車，幾蚊都慳。肚痛添，冇警察，我要去廁所先。咩事啊？派傳單啊！依家啲傳單咁似告票嘅。阿先生，你個時冇入咪標啊，所以檢控咗你㗎。檢控？交通督導員？乜你件衫轉咗顏色咩？係啊，先生，我哋已經換咗新制服㗎啦。可唔可以俾次機會啊？唔可以啦，先生，因為已經檢控晒你㗎啦。有特別啊，先生，有冇特別繼續巡邏㗎啦？尖哥，做咩嘢啊，尖哥？你死咗喺邊度啊？依家俾人抄牌啦！我肚痛去咗廁所啊嘛。你行開台入標啦，幾蚊都慳。我見到佢㗎，不過佢轉咗制服，我唔認得啫嘛。喂，尖哥，咩事？哎呀，我正話先見到交通督導員行過，乜原來真係抄你嘅車啊？多得佢唔少咯。佢轉咗制服，我唔認得嘛。冇人同你講過咩？冇啊。你又知咩？我知，我梗係知啦。大家冇睇錯啦，交通督導員由今年嘅3月2號起已經換咗新制服。新制服最大嘅分別係恤衫顏色由啡色轉做米色，再唔係全身咖啡色，有助大家喺人群之中更容易見到佢哋。交通督導員新制服嘅恤衫左邊嘅袋口縫有一個布章，上面寫有交通督導員嘅中英文啡色字樣。而新制服嘅風衣同埋長外衣就轉用防水同埋防風嘅布料，加上層次式嘅設計，喺任何天氣下更加舒適，可以增加靈活性。而風衣同埋長外衣嘅透氣度亦比之前較高㗎。喺衣袖同埋衣服嘅前邊同埋背面都加上黃色反光帶，確保黑暗中嘅能見度。而風衣、長外衣同埋專用反光